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我呢個商機連線啊！我係節目主持人阿 Sam。今集想講係美容師。喺上一集啊都有講啦，即係做個美容師，如果能夠喺自己屋企做嘅客戶都喺附近的人，喺 YouOnline 呢個平台上係對好多做美容師。對佢嚟講嗰個利潤會高好多，同埋即係利潤高啲，亦都有可能你再減低多少少，有人令到你哋嗰個競爭力更加好啊！因為其實我覺得香港價錢差唔多，而家大部分啲人即係走咗去北上啫嘛，北上有乜好咧？有可能就係價錢平啫嘛。你估佢咪真係做得好手勢啊？啲物料好過香港，我就唔覺得咯呢樣嘢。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知道，如果啲人要上大陸，要俾埋個即係交通費嘅喎，係咪先？即係我成日覺得同埋時間喎，所以你個價錢比佢貴少少都冇乜所謂。所以呢樣嘢，我覺得喺 YouOnline 呢個平台，你做啲客戶唔使話一定要去到尖沙咀、旺角啊、寫字樓啊、租金啊呢樣嘢咁昂貴，令到你嗰個成本增加咧，好難即係有可能同人有好嘅競爭力嘅。咁另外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話，大家做嘅美容呢個生意，大部分有即係好多人男咩女啦，女係佔大部分啦。大部分嘅女士如果早上嚟嘅，通常都冇乜嘢做啦，有人係家庭主婦啦，佢有時間做啦。但係如果翻工嘅點咧？好多女士翻工嘅，佢哋都好着緊個儀容嗰啲人。咁佢有可能要做嘅時候，都係往往放工之後或者偷雞時間過嚟。咁你覺得，如果我哋有另外嗰一個 option， 就係如果你屋企做或者上門做嘅，你可唔可以改變你個開工時間咧？你可唔可以做夜啲咧？晏啲起身咧？早啲即係有人瞓晏啲，又將成件事顛倒咗，夜晚就做夜啲咧，嚟適合咗我哋。好多人其實你知道做美容方面嘅嘢，個個做緊嘢就好難做美容嘅，只有時間剩先得嘅。所以其實時間嘅選擇，亦都係好緊要。大部分嘅人佢有時間都會喺放工之後，又或者星期六、星期日嘅時候，我覺得大家做呢個生意啊，要有人要爭取喺最有利嘅時間、最低嘅成本之下嚟做。而美容呢方面，其實而今社會真係越嚟越着緊啊！我哋嘅年紀平均壽命都會增長咗。如果我哋唔好好咁做好我哋嗰個皮膚啊，或者我哋嘅儀容啊，咁其實好快會老噶啦。所以我哋一定要做好啲，幫襯多啲美容師咁樣。嗱，咁我攞咗另外嗰10樣嘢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可以做下面膜啦。第二樣嘢就係好緊要嘅，好多人都唔留意就頸部嘅修理啊嘅護理啦。第三修腳甲啦，其實好爽啊，修腳甲。我男人做都覺得好正啊，自己真係有時彎起隻腳嚟修腳甲係好難嘅。另外可以做按摩啦，可以做泰式按摩啦。咁你可以喺張床啊，或者嗰個美容師帶嗰個墊過嚟啦，喺個地下做又得，喺張床做又得。仲有一啲嘅，好多人都想要嘅呢個腰部按摩啦。我都好中意嘅腰部按摩，因為日日企得多啊，咁有腰部做按摩係非常之舒服嘅。另外就呢個就又係正臀部按摩，臀部按摩都係同企得多有關係啦。你每日都好攰。有腳底按摩啦，或者上門做 SPA 啦，或者係減低面部皺紋呢個嘅服務啦，仲有最後就係一個減肥按摩，即係我覺得有少少呢啲嘢其實都好多都有嘅，咁但係個問題你可以話多啲俾你嘅客戶知道你能夠做嘅嘢越嚟越多啦，因為我成日覺得一樣嘢。做美容你要做多好多嘢，唔好淨係做死一樣嘢，因為
以前就係一間鋪頭，想俾人話專業。但係如果你改變喺 YouOnline 做嘅時候，你就會變咗一個叫小區經營。小區經營你好個客戶好希望你係一個 one stop shop 啊，即係咧乜嘢都有，乜嘢都方便。咁你慢慢會同佢做啊。另外我俾多個 tips 大家就係，其實你想做美容可以做埋啲產品，你做埋產品又加埋服務，咁就好容易同客戶搞得好好關係啦。好啦，咁啊，如果大家對以上嘅節目嘅內容咧有啲意見啊，或者有啲好嘅題材咧，俾大家一齊即係想分享啊，可以喺我哋喺節目尾聲嗰度咧有個 email address info@youonline.com 啊，你可以 send 資料俾我哋，咁我哋會考慮好嘅話咧，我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啦。咁啊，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